Hello，大家好，依家咧係禮拜六嘅早上，啱啱咧我就瞓醒。咁瞓醒嘅時候，老婆問我飲唔飲茶，有個 friend 話有一間茶樓 OK 嘅喎，咁佢就話請我飲茶。咁我見有人請我飲茶咁好啦，冇咩理由唔接受佢嘅好意噶嘛，佢咁樣樣話要請我。咁好啦，咁我哋依家咧就諗住出發去華強北嗰邊飲茶啦。Let's go！ 落到嚟樓下個地都係濕嘅，朝頭早6、7點嘅時候咧就落咗場雨。不過好彩依家出門口咧冇落雨，依家就攞翻部車揸車過去。好彩我部車咧唔係停喺呢一個樹嘅正下邊啊！你睇下佢停喺樹嘅正下邊，全部咧都係呢一啲樹葉啊、雀屎。同埋咧，我近排咧改裝咗呢一張 Recaro 嘅賽車座椅啊！呢一張咧就係國產嘅 Recaro 凳，純粹攞個儀式感，攞個氣氛，坐落去自己都開心啲啊！揸車過去19分鐘，7公里就到華強北嗰間酒樓。到咗華強北呢一邊啦，呢個茶樓樓下都幾好㗎喎，有車可以停到。深圳好多茶樓咧都係冇得停車啊。到咗啦，就係過嚟呢一間鳳凰樓酒家。呢一間咧上網睇咧有30年歷史啦，同埋深圳咧有4間分店嘅。但係呢一間分店咧嗰個歷史就最耐，好多人等位喎。今日禮拜六啫喎。啱啱一攞飛笑咗，2位要等104張台先至到。呢一間真係好多人過嚟飲茶。啱啱同老婆講呢話要等成百幾張台，不如食第二間算啦。跟住我老婆話百幾張台都要等啊，佢好想食呢一間。果然佢個嘴係好刁啊，真係好慘啊！依家好肚餓，不過冇辦法啦，老婆想食。喺呢一間茶樓食嘢嘅人幾有錢㗎喎，唔係揸勞斯萊斯就揸賓利啊、中港車過嚟食飯。入咗嚟坐低等啊！我諗最少咧都要等半個鐘以上咧，先至可以排到我哋。我就嚟崩潰啦，真係好肚餓啊！依家等咗1個鐘，仲有70幾張咧先至到我哋，唔知等幾耐咧先至入到去。等咗1個半鐘啊，依家仲有30個咧就到我哋啦。好多人咧中途頂唔順咧已經走咗啦。等咗1個鐘頭45分鐘，依家終於到我哋啦。我哋10點鐘出嚟嘅，依家都1點15分啦，就嚟上到嚟啦。佢個裝修咧就一般般啦，比較舊少少啊。可能因為佢開業個時間比較耐啲啦，所以裝修咧都比較復古一啲嘅。咁依家咧職員帶緊我哋揾位，都幾多個座位㗎喎呢度，同埋個場地都大嘅。同埋佢呢一度嘅冷氣咧開得有少少凍啊，同香港嗰啲強度咧差唔多。睇翻佢個 menu 先，如果好似我哋有帶茶葉咧，都要收翻10蚊一位個茶位費嘅。咁佢啲價錢咧就唔係好貴嘅。咁佢小點咧就12，中點15，大點18，特點22。之後嗰啲唔繼續讀啦，大家自己望啦。咁咧我哋而家都要叫嘢食先，真係好肚餓，好肚餓。早餐都未食。menu 嘅後邊咧亦都有一啲炒菜嘅。咁炒菜咧我哋今日就唔食啦，因為主要想過嚟食點心。啲嘢未到，佢已經出咗張單俾我哋。咁唔係會員嘅話咧就會貴少少，同埋佢呢一度咧係要收10%嘅服務費，同香港一樣。呢一個就係皮蛋軟骨粥啊，佢冇皮蛋瘦肉粥㗎喎，得皮蛋軟骨粥。個份量咧睇落去有啲少啊，試下先。啲粥幾綿幾滑嘅，同埋啲粥咧係滲透晒啲豬肉味。試下嚿排骨，嚿排骨咧佢應該係用啲鹽醃過嚟啊，特別鹹嗰啲排骨。跟住再試埋皮蛋，佢皮蛋咧係一大塊一大塊咁樣切落去嘅。唯一唔好處係個粥太細份咯，但係佢真係煮得好食嘅。跟住第2碟嘅鳳爪咧都到咗啦。個鳳爪咧依家就咁睇咧，應該係有5隻嘅。試下個鳳爪先，個鳳爪係優點嚟嘅，38蚊，加埋1就40蚊碟嘅。個鳳爪好入味，佢個鳳爪汁咧同埋啲豆豉味咧非常入味啊。比起虎門4季大酒樓同埋添好運嘅鳳爪更加好食，我覺得佢個鳳爪咧可以入米芝蓮餐廳㗎啦。同埋個鳳爪下邊咧仲放咗一啲白蘿蔔落去，跟住呢一個咧就係蘿蔔糕，佢唔係一塊一塊嘅，佢係一大嚿咁樣上嚟。佢個蘿蔔糕仲配咗呢一個醬油啊，佢唔係煎嗰啲蘿蔔糕嚟嘅，係蒸嗰啲蘿蔔糕。好腍啊！
一入口嗰下感覺好似係會溶喺你個口度咁樣樣，唔錯啊個蘿蔔糕。跟住依家嚟咗呢一個呢，叫做金湯流汁包。咁呢一個包呢，可以一個一個咁叫嘅，咁我哋叫咗2個，每人1個咁樣樣試下味就算啦。一撕開呢，已經爆晒啲奶黃汁出嚟，試下先。我老婆話呢一個係佢招牌。呢個包好好食，流出嚟嗰啲奶黃醬呢唔係好甜嘅，啱啱好啊。跟住再上嚟呢，就係呢一個小籠包，亦都係可以一個一個咁叫嘅。跟住同埋呢一個豬喉醬蒸排骨，我老婆話呢唔係叫我叫呢個豬喉醬啊，佢係想食豉汁蒸排骨啊，但係我叫錯咗啊，咁唯有要食呢一個豬喉醬蒸排骨啦。佢呢一個排骨嗰個份量都多嘅，小籠包試下先。哇！啲湯汁好熱啊！個小籠包好一般，同我之前上海食嗰啲完全兩個味道，唔係太好食噶。呢個小籠包可以唔使叫，咁就再食埋呢個排骨啦。柱侯醬蒸排骨一般般啦，即係中規中矩咯，唔係話特別好食。食飽飽準備走人啦！好老實講，呢個茶樓幾好食嘅，但係會唔會再嚟呢？我唔會再嚟噶啦，因為要排2個鐘，諗起都痛苦啊！一係呢就好早過嚟，就可能唔使排隊或者冇咁多人；一係就平日咯，假日就點都唔會再嚟啦。轉個眼嚟到華強北嘅茂業天地啊！依家準備上9樓嗰個電影院度呢，睇功夫女足啊，支持周星馳，還翻周星馳嘅一張電影飛。到咗9樓嘅電影院啊，雖然好多人都話呢一個功夫女足呢係爛片，係唔好睇嘅，但係我都想入嚟支持周星馳啊！因為以前細個嗰陣呢，功夫足球上映嘅時候都冇入戲院支持過佢，所以呢就諗住支持下周星馳嘅電影啦。同埋身為一個香港人，一定係支持翻香港人製作嘅電影。攞咗飛啦，準備驗票入去。呢個戲院唔係好大嘅，準備開始啦。轉個眼就睇完啦，準備走人。成套戲呢，其實已經係冇咗以前港產片嗰隻味道㗎啦。不過周星馳做導演呢，始終有翻佢嗰啲搞笑元素嘅。成條片呢都幾搞笑嘅，但係我覺得 AI 啊特技用得太多，好似係睇緊一啲科技片 AI 片咁樣樣咯。不過裏邊嘅搞笑元素呢，的確係幾好笑嘅。咁就又未話去到爛片嘅，半爛咯，即係唔係好爛嘅。你話俾幾十蚊入嚟睇，我覺得 OK 嘅。落翻停車場攞部車，跟住依家就翻屋企。停咗2個半鐘啊，就需要20蚊。咁我哋出閘之前呢，首先一定要繳咗費先嘅。如果唔係，到時咧出閘嘅時候咧再搞繳費咧，就會有啲陀手攆腳啊，有啲麻煩啊。出到嚟啦！依家假日呢一啲下晝時間呢，6公里都需要差唔多半個鐘咧，先至可以翻到屋企。終於翻到嚟屋企呢一度啦！大家有冇留意我間房呢裝咗呢一個欄杆啊？呢個寵物欄杆呢，主要呢係 for 我自己剪片嘅時候呢，唔俾 Carrie 同埋 Dobby 入嚟嘅，因為我成日剪片嘅時候呢，佢哋成日都衝入嚟，咁就會有啲阻礙我剪片啊。因為呢，我哋呢一間房呢係冇冷氣嘅，咁我同房東講話，喂，呢間房冇冷氣，其實平時工作好熱喎。咁房東話，咁你自己裝咯，咁已經留咗個空間俾我裝噶啦。但係裝完最大嘅問題就係話，到時我哋走嘅時候係留翻俾佢啊，定係自己搬走呢？咁冇理由裝完又拆咗佢噶嘛，喺佢啲牆度仲要開晒窿噶咯喎，到時。咁所以呢，我哋呢間房呢就冇裝冷氣，平時呢剪片係會出晒汗嘅。所以呢，我哋而家唯有呢剪片嘅時候呢，將我哋客廳個冷氣同埋房間個冷氣開到最大，跟住呢，等啲冷氣慢慢滲入去，等到我個房間冇咁熱呢，我先至剪片。一陣咧，我屋企人咧就會上嚟深圳呢一度啊，主要咧係諗住幫我老婆咧慶祝佢嘅生日嘅，大家屋企人咁樣樣食餐飯啦。咁我家姐咧今日亦都想話配眼鏡整手機啦，咁配眼鏡嗰度咧就唔影啦，因為一陣間要配眼鏡嗰間鋪頭咧嚟緊咧會同佢傾合作嘅。
咁原本舊嗰間鋪頭咧，之前合作咗3條之後咧，咁我諗佢應該係唔同我合作啦，所以咧我就要揾一啲新嘅合作商啦。因為我哋有時 YouTuber 咧，其實都係要揾食嘅，冇呢一啲贊助嘅資金咧，我亦都拍唔到一啲咁多 vlog 啊，或者咁多旅行片俾大家睇嘅。希望大家要明白啦。咁眼鏡嗰度咧，我哋就唔影啦。轉個眼，依家嚟到茂業百貨啊，準備出去華強北嗰度，求其揾間鋪整手機。我家姐嗰部 iPhone 13咧，主要咧係用咗3年啦，所以呢個電池健康度得翻78，一定要換電池，因為個電池已經膨脹晒。基本上我覺得華強北咧間換手機電池都差唔多嘅，所以依家求其揾一間換就 OK 啦。依家咧就求其揾咗間整緊啦。我家姐有2部手機要整。佢 iPhone 13個電池咧脹起咗啊，真係脹到就嚟爆炸啦！好彩帶佢過嚟換電池。今次就去呢一間鋪頭啊，依家咧順手換埋嗰啲芒貼，換咗2個電池同埋貼咗2個手機膜，跟住總共就340。部手機冇事啦依家，因為佢之前話玩緊嘅時候熱得好緊要，依家佢玩得幾開心。搞掂晒啦！依家行翻過去對面停車場嗰度咧，攞翻部車，跟住我哋去中韓城嗰邊食嘢。一朝早又去配眼鏡，又去整手機，搞咗咁多嘢，早餐都未食，有少少餓暈嘅感覺。一陣要拆翻餐勁嘅。到咗啦，我老婆生日飯呢，就係食頂界啊！自己出錢食㗎，唔係贊助嚟㗎。佢今日幾多錢呢？288蚊一位，唔係好貴，同大型起差唔多。個場都幾大嘅。依家呢個哥仔呢，就帶緊我哋去我哋個位。我要求呢，坐窗口位啊。個餐廳環境真係好靚。我之前問啲 YouTuber 朋友探店，覺得個感覺點？佢哋都係話好靚，所以真係冇嚟錯。呢度呢，真係有好多嘢食嘅。不過我今條片呢，就唔詳細介紹啦，我略略立一立俾大家睇啦。因為係我真金白銀呢，真係俾錢過嚟食嘅。所以咧，我要盡快爭取時間食。我驚2個鐘咧都唔夠我食啊！我第一時間咧一定係拎多啲海鮮先啊！好耐都冇食過海鮮啊，非常壯觀啊個魚池，好多嘅酒類可以飲啊！不過今日揸車就飲唔到，咁就唯有飲翻啲汽水啦。我阿媽依家都喺度揀緊。依家我哋盡快咧要用最少嘅時間食最多嘅嘢，係咁攞啲食物翻嚟。我阿媽佢哋張台啊，全部都係食緊海鮮，食到呢，依家仲有45分鐘呢就完場啦。我同我老婆呢，依家不停咁煮供啲海鮮啊，希望可以食回本。食飽啊！依家走人啊，全個場都滿晒人啊！2個鐘唔係好夠食噶，如果2個半鐘會好啲咯。因為2個鐘實在係食得太趕時間啊！到咗夜晚啦，今個禮拜6日嘅 vlog 咧就嚟到依度啦。其實我呢一啲兼職 YouTuber 咧同普通人嘅生活咧都係冇分別嘅，只不過今個禮拜咧好想拍 vlog 啦，就將我呢一啲無聊嘅生活咧記錄低啦。如果大家中意呢一啲影片嘅話，就俾個 like 我哋呢個頻道 ，follow 我 IG，有咩就下邊留言話俾我知。下條片再見，係咁先啦，拜拜。